今晚期待已久嘅主角咧，終於要出場啦！呢個咧個賣相咧有啲似 KFC 嘅蘑菇飯啦，但係我想講咧呢個食落咧真係不得之了。大家好，我係盧蘇，今日呢集咧同大家嚟到高雄市呢度咧去食一間有米芝蓮推介嘅素食店啊！咁呢度咧離洲際酒店咧就遠少少，要廿零分鐘車程。咁入到嚟咧見到佢哋個裝修咧就比較古代啲，我個人就麻麻地呢隻風格啦。事不宜遲，即刻睇下啲咩食先。咁呢度咧係主要開嗌啲套餐食嘅，咁套餐嚟講咧都有幾個選擇。咁我哋今日咧就嗌咗兩個經典嘅套餐，同埋兩個兒童餐，另外再散嗌咗少少嘢。咁個餐嘅第一道菜咧就係呢個洗手盤啦，俾你洗一洗對肉手先啦。跟住再嚟咧就係呢個國宴肉翅根啊，咁裏面咧有啲仿魚翅噶，個味道咧都非常之唔錯。對於我呢啲咧唔 support 食真翅嘅人咧就一流啦。嗱，跟住呢一道菜咧就係功夫芋泥盅啊。咁如果中意食芋泥嘅朋友咧，呢個咧你一定會好中意啊！佢哋呢一盅嘢咧做得非常之咁香啊，仲有佢個 texture 咧做得好綿滑，呢個真心正啊！嗱，跟住咧嗰兩份兒童餐咧就到啦。咁等我俾阿 Woody 咧介紹下先。呢個有一個 kiwi，唔係 kiwi 喎，係 kiwi。咁跟住呢一道咧就係第一道嘅主廚創作料理。咁我哋今日食嘅咧就係呢個焗白菜芝士啊。咁裏面除咗咧一啲好腍嘅白菜之外咧，都襯托咗啲南瓜粒喺裏面啊，令個口感豐富啲。呢個咧做到幾 creamy 下，我覺得都 OK。嗱，咁喺佢上主菜之前咧，佢就會整杯 smoke 咗嘅 plum juice 俾你咧過一過啲味蕾啊。好啦，我今晚期待已久嘅主角咧，終於要出場啦，就係呢個俾米芝蓮咧連續多年推介嘅胡汁猴扒啦。佢呢個咧其實係猴頭菇嚟噶，咁就經過佢哋嘅特別處理咧，再配埋呢個汁，食素嚟講呢個口感加味道咧真係冇得輸啊！呢個嚟到嘅話咧，一定要點嚟試下。嗱，跟住呢個麵咧就係第二道嘅廚師創作料理啦。咁本身咧我哋應該淨係得兩碗嘅啫，因為咧我哋有人生日嘅關係咧，餐廳非常之識做，送多咗兩碗俾阿 Woody 同埋阿茄汁啊。但係咧我就覺得呢個麻麻地啦，因為佢係加咗少少醋落去煮嘅，埋個麵質咧會有啲偏腍。嗱，跟住呢個湯咧就超香啊！另外佢仲跟咗一碟咧用麻油炒過嘅蓮子同埋薏米，另外上面切到好幼細嗰啲咧就係番薯絲嚟㗎。聞嘅時候咧，一開蓋嘅時候個味超級出。呢度係飲落咧冇嗰個味咁濃。呢個我哋都係第一次咁樣食，都幾特別。嗱，咁個餐以外咧，我哋就另外加咗呢個烤餅。呢個咧係佢哋個店員推介我哋試下㗎。咁裏面咧就放咗啲金不換啊、菇啊同埋芝士咁樣，個層次感都幾豐富。呢個我都幾中意。跟住咧，佢哋仲送多咗一個呢個蘑菇飯俾我哋試下。呢個咧個賣相咧有啲似 KFC 嘅蘑菇飯啊，但係我想講咧呢個食落咧真係不得之了，直頭係另外一個層次。我同阿茄汁咧都超中意食呢個堅正啊！嗱，咁最後埋齋咧就係水果同埋糖水啦。但係呢個蓮子雪糖水咧我就係麻麻地啦。但係 overall 呢間餐廳咧，如果中意食素嘅朋友嚟到高雄咧，一定要過嚟試一試佢啊！好啦，今集就係咁多啦，我哋下集見，拜拜。